食咯，我諗佢幻想唔到咯，真係。你知唔知佢寫咩你？佢寫一條係可以講係我食過最辣嘅一條香腸。佢寫咗之後，你睇下佢寫樣係好普通嘅啫，未離剔，因為多成間先。有吞晒啦！正價開始着火喎！你冇走火入魔喎你！我留住俾你，將留住你。你發表下，冇齋網，正嘅咯。會。好耐未食過。直頭根本未食過，唔係好耐。咁感人肺腑嘅，加上啲音樂係咪？灣香腸咯。好感動咯，你個仔。係咯，加上啲 background music 真係令人想眼淚就流出嚟。流呢杯水，點解咁耐都未嚟？嗱，開始又喺度傾啦，你辛苦一面的先嘅。謝謝了。玩嚟，繼續講俾佢。飯個瓶都未用佢啊！好唔錯。而家你幫。你做咩嚟？諗翻起以前啲嘢咯。好傷心嘅。死都嚟埋咯，唔會死嘅。知我咁傻，我咧想行開去。一定唔會死嘅。何必咧？應承間，你唔使食啦，冇心噶啦，俾你拖就。喂。訂埋嘅禮物啊！你冇隻咁好笑喎，隻你好笑啲，因為你大我嘛。佢冇大我，嗰邊。我未有，哎呀，做咩要咁？